今次介紹呢一對嘅 consonants，咁佢哋咧發音嘅時候咧，口腔嘅動作一樣，只不過係一個係 voiceless，一個係 voiced。voiceless 嗰個咧係強噴氣 ，voiced 嗰個咧就係弱噴氣，一樣啦。voiced 嘅時候咧，摸下條聲帶，發音嘅時候係需要震嘅。voiceless 呢個咧係唔震嘅。OK，咁佢哋發音嘅動作咧係上爬上邊嘅門牙上邊門牙嘅牙腳，微微咁樣靠近下唇。唔使咬實嘅，咬實就讀唔到噶啦。靠近，輕輕咁樣掂住 ，OK， 好似呢一幅圖咁樣。咁啊，試下咯。呢一個係 voiceless 嘅，呢個咧係 voiced，聲帶要震嘅。再試下。再示範多一次，今次我試下拎起個咪嚟讀。首先係讀voiceless 呢個，之後我會讀 voice 呢一個。大家試下睇下聽唔聽到分別。首先係 voiceless，跟住係 voiced，聲帶要震嘅。